我哋而家終於嚟到一個超級巨型嘅單位，性價比高。你唔好睇佢咁大間，一啲都唔貴，300零萬有交易，1730尺啊！我哋當佢尺啊，173平，差唔多2000尺㗎啦。啊，全城最大嘅一個單位。係啊，你睇下入邊啲配套咧，一陣再研究下。有佢嘅氣勢先，睇下啲氣勢先。雙子門，一定有㗎啦。咁有個玄關位，有個玄關位。咁裏邊有個長者房喎。咁呢度有套間喎。你唔好睇佢麻雀雖小五臟俱全呢個房，入邊有套房喎，睇唔到嘅，啱啱度門遮住咗啫。其實佢好大下嘅，同埋個 view 都好靚嘅。咁呢度咧就擺下就下鎖匙啊嗰啲嘢啦，咁要換鞋啊咁樣。咁呢度啲裝飾件就中意點擺點擺啦。咁仲有嗰個智能家居嘅配套啦。好啦，呢個 feature wall 咧，呢個 feature wall 咧就呢度又係正南啦，好正。嗱，佢咧就本身係個露台嘅，正話嗰個大露台，而家推出去咧。個廳咪更加寬敞咯，同埋呢個房呢個兩間打咗一個房咯，就砌埋個房變廳啦。個廳咪好有氣派咧，勁啊，超級巨。咁啊個房就唔會嘥嘅，因為嘥得嚟咧就係豪啦。冇錯。唔豪你就唔會嘥。唔係嘥，你有咁需要啊嘛，係咪先？喂，喺呢度做嘢幾型啊？係咪先？呢度簽文件幾型啊？你匿埋間房度簽冇咁型。一樣係南北向啦。係啊，一樣啊，兩邊露台都封。咁我補充下，因為樓底咧，佢原來國內嗰啲樓底咧，全部3米起嘅，最低都係3米噶啦。係啊，起碼都我咁高咧，我6尺4都頂唔到，都唔覺得頂頭先啦。嗱，呢啲咧可以做可唔做嘅呢啲，你中意做啊可以做下呢啲，可以掛嘢嘅呢啲嚟。你應該係唔想對住個廁所咯。係啦，即係都係 design 一部分啦。咁呢個洗手間唔細㗎，嘥得先叫好咯。特登整個嘢出嚟遮一遮。係啦。喂，有個智能添啊，同你講嘢可以。咁你睇下呢啲房咧，嗱呢個洗手間，我諗都如果交標都唔係太差啲價格 ，OK 嘅。咁呢個小朋友房，攞咗小飄窗位嘅。咁另外呢個主人房梗係豪華啦，有佢豪華本色啦，擺名錶，擺啲靚衫、靚手袋。咁另外呢個洗手間都，佢哋國內係中意企缸，我哋香港人中意浴缸，咁啊呢個大家文化唔同，方便打理呢啲就。咁你呢個窗台咧，佢飄窗係做咗少少嗰個擺設啦，輕輕鬆鬆咁，主人房都係輕鬆為主啦。景觀一樣啦，都係向南。係啦，最緊要望到啲嘢好睇，仲要冇景都要睇靚嘢。佢就算話佢有前面有建築物都離開好遠。係啊，仲要建築物嗱，呢啲建築物唔岩殘啊，唔係醜樣嘛，係咪先？咁你開揚啊嘛，你下低呢啲真係，第時開咗業真係佢幾熱鬧啊！係嘛？生活配套一應俱全喺度。冇啊！你商業區一定噶啦。係啊，有得電梯。你成個商業區咁多人，同埋格力係發展商咧，一定係足夠資金去打造呢個成個創科城啊！全中國最大嘅冷氣機製造商。冇得輸啊！呢啲合盤買咗唔使驚佢斷尾爛尾。咁你都唔使驚啦，成個城都係得嗰幾棟物業。係咯，佢幾棟物業都撐唔起。住宅物業喎。咪咯，咁你咁多甲級寫字樓都撐唔起，哇！呢個煮飯真係好爽嘅，真係非常之爽。你睇佢雙門雪櫃都係格力嘅，幾勁，用翻佢牌子。哇！呢個雪櫃都夠大啊！係啊，超巨，擺到雙門，即係國內啲人中意雙門雪櫃。
呢度有一樣啦，又係睇翻個鳳凰山啊，同埋個三溪公園啦。冇得輸啊！呢個樓盤咁啊有晒跑步徑啊，尤其是第一座添，球場啊。非富則貴啊！買呢度真係，同埋我諗 CEO 都係住喺度嘅，我諗係嘛？隔離嘅 CEO 唔係住喺度，住邊度啊？咁鬼正，173平喎，啊！喂，呢個鐵達尼號都擺喺度，幾勁！鐵達尼號，Titanic，幾有英國 feel 啊！整啲咁嘅嘢喺度，又幾過癮啊！做下船長啊嘛，船長啊，望下有冇撞冰川先。好，我哋又去睇下冇啲嗰啲交標嘅標準，睇下先。